啱啱咪發現呢個炸彈嘅問題喎，佢冇咗三個，中國籍男子喎，分別咧廿七歲至到四十歲嘅，其中有一個咧係中學實驗室嘅助理，佢哋收埋咗啲盾啦、防彈衣啦，同埋呢個防毒面具啦，同埋一啲同佢防護用品喎。哇，原來咧係一個遙控炸彈嘅裝置嚟嘅喎。今次呢位助理啊，呢位實驗室助理啊，即係其實我諗人工都唔會好差啩嚇，做得呢啲咁嘅嘢咁啊。 又係斷送咗前程咯，都叫做專業人士咯。其實為乜呢？如果你有咁嘅知識嘅話，應該係作育英才，教多啲好學生。你而家咁樣咧，係用自己嘅知識去教壞人咧，其實係更加可惡噶嚇。警方咧喺佢學校咧都未搜到啲咩出嚟嘅，咁都係好事啦。如果呢啲學校咧有啲咁嘅老師，或者叫職員喺度，都幾得人驚喎，同有恐怖分子冇乜分別嘅喎。即係能夠發現到啊，呢單嘢起碼可以將隱患啊扼殺於萌芽狀態啦，叫做係咪？